想洞悉世界風雲，易經看世界帶你用易經智慧解讀全球變局，鴻浩策略同你深入分析經濟大勢，宏觀經濟，浩視全球。即刻收睇，掌握世界脈搏。呢個市場或者某一個無論係股票又好、指數又好，或者個資產類別都好咧，其實同時間會受到唔同嘅因素影響嘅。咁呢個美元強弱咧係其中之一嘅啫。咁第二啦，如果你睇翻美元嘅話咧，舊年嚟講咪比較弱咯。咁所以舊年嚟計見到金價上升係，亦都唔完全冇完全違背到呢個關係嘅。咁所以我又唔係話咁意外。反而第三樣嘢就係我諗要睇幾樣嘢嘅。而家擺喺台面嘅就係我哋覺得嚟緊嗰個即係我所講結構性因素啦，包括係個美元會偏弱啦。第二，聯儲局獨立性係冇乜啦。第三係央行特別新興市場嘅央行會買金啦。咁呢啲嘢都冇改變到噶嘛。咁如果呢啲冇改變，而我哋係咪應該繼續睇好金價先？不過留意一樣嘢就係，咁金價係咪真係升得太急呢？即係講真，我本身2026年嘅全年目標係4800到5000，你一下搶到5600嘅話呢，其實我又覺得有啲 overdone嘅。所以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就算我哋所講嘅1、2、3、4、5嘅因素係幾利好嗰樣嘢都好，如果已經係行得太快反映晒嘅話呢，咁其實隨時會有回吐。咁當然你話深究翻個回吐嘅原因，市場到而家都係話緊新嘅聯儲局主席 which 我完全唔 buy 嘅。咁但係我會同意嘅就係第一樣嘢就係金價個對上呢一個月個升幅其實太誇張啦，積累咗太多嘅槓桿嘅好倉。其實呢一個嘅聯儲局主席嘅人選係一個催化劑，或者一個嘅即係一個嘅令 catalyst 令到佢跌嘅啫。咁當然再 technical 一啲嘅話咧，其實因為而家近呢半年一年，其實好多人係特別係 institution 啊，係會用期權去炒金嘅。咁所以佢哋當個見到金價跌嘅時候咧，佢哋會做 long put 嘅。當你做 long put，對家就做 short put 啦。咁當個黃金價格再進一步跌嘅話咧，做咗 short put 嘅人咧就會喺期貨市場裏邊進一步沽貨去做對沖。唔明我都唔解釋啦，但係我想簡單講呢個咧，喺我哋行內咧叫 gamma squeeze。咁所以當你槓桿得大啦，短期升得多啦，遇着 gamma squeeze 嘅話咧，咁係會單日或者單幾日跌得比較誇張。同埋我哋即係我唔係想曬扮勁，但係我哋從來都有句英文嘅句子叫there's no fever like gold fever， 就話冇嘢癲得過黃金。黃金從來地係可以波動好大嘅，所以你話由5700跌到4600係咪好誇張咧？當然誇張啦，但係呢個就係金價嘅情況啊嘛。咁無論銀價啦，銀價我講真舊年個8月喂30幾蚊嘅啫喎，30幾蚊升到100蚊，你又唔覺得急嘅喎？咁佢當然唔係一日啦，呢個係講緊幾個月啦。咁累積咗咁大嘅槓桿，咁大嘅 maximum bullish on 呢個，我又要講英文唔好意思，因為我唔知中文咩 counter trade， 即係當你個市場已經一窩蜂睇到呢樣嘢嘅話咧，全世界已經要買嘅就買，冇人要買晒啊，而係已經比較專注於好倉嘅話咧，一有啲唔好嘅嘢咧，其實嗰個戲院走鬼嘅情況咧就好大㗎啦。所以我諗我唔會因為佢升咗又突然間特別地睇好黃金，亦都唔會因為佢跌咗又特別睇淡佢。我嘅因素都係冇變過咯。我之前睇今年4800到5000，咁而家睇4800到5000咯。所以你問我嘅話，係咪一個買入嘅好機會？原則上我會答你係嘅。但係你話係咪今日買咗跟住就下個禮拜可以翻5600咧？我答你唔係咯，因為第一，元氣大傷嘅意思係乜嘢咧？係本身諗住要買嗰啲咧係咪牛市完咗㗎？你會有啲卻步啦。第二嘅買咗你輸咗成900蚊，其實彈高咗嘅話咧，你可能會閃嘅。咁所以成個短期供求唔同咗嘅話咧，係要啲時間等一等大家消化咗呢啲負面消息，先可以再開車咯。咁所以我覺得金價其實我都真係冇變過，我由頭到尾都叫你打散佢。真係越多注數越好，甚至乎係做個月供
去做一個每個月買入嘅 ETF 嘅部署。咁我希望半年後、1年後嘅話，你當分散風險又好，你當係一個分注希望資產增值都好。咁所以你記得我哋嘅七小福就係4隻進攻小福，2隻逆，再加個守龍門就係3081啊嘛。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做，即係當然你可以考下自己眼光嘅，邊個係低位，但係其實你問我某一隻股票，我都計到 valuation 啦。佢過去 trade 開20倍 PE，而家18倍可能吸引，但係金價我都真係唔知點計俾你。你所謂嘅一啲嘅go to Dow 啊，go to silver ratio 啊，我其實真係完全唔 buy 嘅。咁所以你問我就係跌咗咁多啊，你咪買少少咯，或者月供形式去儲貨咯。咁就睇半年1年，呢個係2026嘅七小福。咁呢個就係silver我就唔特別評論啦，因為我都唔知點分析，同埋亦都唔係我強項。第二喺香港股票市場裏邊，其實選擇唔多，ETF 更加冇添。咁所以唔係太能夠買到接觸得到咧。我嘅焦點都係擺翻落去金啦，又或者其他嘅銅啦。咁所以當初我哋曾經推介過，譬如2899啦，即係呢個嘅紫金媽媽啦。咁但係講真，跌完都仲有呢一個嘅微到度都有咗37個幾。咁係咪一個好低嘅水平咧？大家拉個1年圖嘅話咧，已經知道答案㗎啦。咁所以我簡單嚟講就係係機會。但係呢個機會係應該用一個中線角度去睇佢，而4700嘅金價係咪好低呢？如果2個月前我同你講嘅話呢，我諗你未必覺得係，即係唔好因為升6%，你覺得4700低先得㗎。咁呢個係我哋叫呢個嘅貨幣嘅幻象，大家一定要打開撥開雲霧見青天，係啦。但係 anyway 係一個機會嚟嘅。ETNet 專業版 HV2 股票報價系統，幫你洞悉大局，捕捉投資先機，即刻申請啦！